員，廣東話演員去配音，咁啊橫掂都係，你不如揾黎耀祥啦，又或者揾配音員配咪得咯。泥菩薩好核突啊，生晒嗰啲毒瘡。愛之深唔係陳豪咩？呢嗰度有隻狗狗，嗰度有隻狗狗，會唔會咬我呢？Mac 13呢度骨頭行嚟嘅，算係入邊都係車房，唔好行入去啦，都係。唔夠快啊，冇速度啊，喘緊氣啊，我喘緊氣，唔夠快冇速度。嗰段放棄。係啊，冇啊，佢距離同埋速度太遠啦，爭咗一段距離。陳豪算唔算撈唔掂呢？都多戲拍嘅陳豪，後尾喺《古惑仔2》啊都有出現啊，做邱淑貞個跟班啊，但係佢又呢頭好似開咗啲文青咖啡。點樣過馬路好呢？好，執埋，清咗場。
那個啊叫做那個，跟住呢間咧 BB 仔茶餐廳。唔怪之佢執啦，起碼嗰啲客人唔會幫襯先啦。芫茜皮蛋牛肉湯飯，呢度大角咀都多嗰啲單棟樓，係嘛？呢度叫咩啊？一寓啊，利奧坊。都算大規模啲，呢個利奧坊都有一度起面3棟。唔係喎，嗰個那個係搬咗啫喎。啱啱嗰個外賣師兄拎住嗰個袋就係那個喎。如果係台式嘢嗰間就係食台式嘢嗰間就係連鎖店嚟嘅，佢有幾間分店。係咯，搬咗去呢度嘅，唔係執咗啊。台南料理古早味道。我搬咗啫，唔係執咗。太和都有噶，唔知啊，真係。利奧坊協會有冇出返去？下面係咩嚟㗎？下面係賣衫。跟住呢度有個地盤，有個地盤。跟住嗰度有間 cafe 要多人，跟住24/7
裏面上面未租出啊，嗰啲地方都。呢度行返轉頭喎，呢度行返轉頭。唔係咁開得多冇壞㗎，你多個選擇啫嘛。多個選擇俾你揀㗎嘛。即係好過淨係得嗰啲強迫消費，揼你心口簽咩30年約嗰啲咁嘅健身室啦。世界盃2026回收桶。嗰啲綠在區區嘅回收桶，然之後都係倒落嗰啲大垃圾桶，倒返埋一齊。費事影到阿姐啊！陣間工都冇埋啊，賴我噶啦。佢份工都冇埋啊，賴我啊！費事影佢。有個綠在區區個 logo 啊嘛，跟住一個就回收玻璃樽咁樣，最後咪倒晒落嗰啲大垃圾桶度，唉，都係拎去後巷解決。呢間老掌櫃嘅東北菜館好好食，個片皮鴨只係168半隻，半隻夠2個人食到飽啊！加多個小菜。超級好食，荃灣都有啊！海之戀，荃灣海之戀都有分店，性價比極高啊！起碼好食過之前咩火炭嗰度叫咩啊？唔係火炭，瀝源嗰間叫唔知咩，執咗笠嗰間唔記得咗咩酒樓啊！好食過嗰間好多。佢仲有一隻酸菜嘅水餃，就出奇地好食啊！即係嗰啲酸菜包落去咧，係爽口脆口嘅。
酸菜餃同片皮鴨都係性價比極高啊，又唔係真係好貴。嗰個片皮鴨一路食一路嗰啲鴨油啊流出嚟啊，正到爆啊！富東角啊，之前食過嗰個瀝源嗰間唔好食嘅富東角，即係執笠都唔出奇嘅，所以富東角。嗰啲鬼佬已經 happy hour 啦，開始去飲啤酒啦。同埋鎮江肴肉啊，嗰個鎮江肴肉啊都好食。熬係熬底嗰個熬啊！如果一個人食半隻會唔會太多？會，建議2個人 share， 跟住嗌多一個小菜或者餃子。又或者如果你食量好似肥蠔嗰啲咁樣，都 OK 嘅。回收都係拎政府資助啊！但係佢綠在區區唔係直接政府開嘅咩？我唔知啊。佢即係應該唔係 NGO 嚟噶嘛，係直接環保署排頭嚟噶嘛。即係 NGO 就有誘因咁樣做，咁佢綠在區區啊開正環保署嗰啲名噶嘛，都係佢又貼個大嘥鬼嗰啲 logo 喺度，我以為政府嘅咋。嘅公仔鋪門口擺咗啲 figure 喺度嘅，魔人布歐、超夢夢、哥斯拉，仲有馬仔喎。
派大星。我而家乜 Q 星形狀嘅嘢都話派大星，包括嗰隻 UFO 美國公佈嘅嘢。哇！邊度晾條底褲出嚟？哦，唔係毛巾嚟嘅。咦？嗰間貓舍又係冇開門嘅，究竟佢咩時間先開門呢？究竟咩鐘數先開門呢？晏晝嚟又唔開，朝早嚟又唔開，夜晚嚟又唔開，但係佢又運作緊嘅喎。佢會暫託嗰啲貓，又搞領養咁樣。然之後又會賣小食，個鋪面賣嗰啲魚蛋啊、燒賣啊。但係我次次嚟都撞唔啱佢開嘅。唔可以超過3嚿水嘅嘢。佢麥美娟佢收皮啦。麥美娟佢真係收皮啦。佢脫咗節㗎啦。即係佢除咗屌林鄭老母之外，佢係有咩建樹？黐線！一啲唔識法例、脫離民情，都唔知個法律邏輯係點操作嘅人，走去話立法，嘥時間嘥氣。所以咁耐嗰啲好多推行嘅新政策都推行唔到。咩垃圾徵費咩安全帶，黐線嘅規管個獎品幾多錢啊？咁低撚能咩唔超過300蚊？個獎品幾多錢係人哋講噶嘛？有標準嘅咩？又話俾標準嘅咩？點法例點執行啊？我話嗰隻公仔馬係299蚊就299蚊咯，吹啊！
都戇撚鳩啊！你搞嗰啲咩限幾多錢嗰啲有咩用啊？咩傻閪嚟嘅麥美娟？點樣舉證啊？點樣舉證啊？人哋就算一部 iPhone 啊，我買299唔得啊？個價值邊個判斷啊？到時點樣舉證啊？一啲法例係做唔到冇合理疑點咁樣舉證嘅，立嚟都嘥氣啦，因為執行唔到啊嘛。譬如你嗰個爆旋陀螺，你可以話炒到幾百蚊，我可以話我來貨60蚊啫喎。咁點計啊？喂，手遊多數係騰訊啊嘛，或者啲跨國企業啊嘛，梗係唔會搞啦。幾多手遊係騰訊出㗎？大陸廠背後都係大陸廠啊，大陸梗係唔會搞手遊啊！你唔好傻。哇 ！Pacific Bar 賣埋雞蛋仔喎，仲要喂管家女僕之夜喎，有女僕喎飲嘢。全線 Pacific Bar Moon Ocean， 逢星期5、6管家女僕上線，有冇興？有冇興？禮拜5。全線啊！頭先利奧坊都有一間㗎 Moon Ocean， 頭先經過利奧坊嗰陣時都有一間。睇下屯門有冇？梗係有啦 ，Pacific 喎，全港咁樣幾廿間啊！000快去。又好似話退休差佬，即係個其中一個股東係啲退休差佬，好似話，我唔知我唔確定係咪老黑啊。係咯，呢度先得2個食環，睇成個咁大街市。頭先喺紅磡嗰度，紅磡黃埔嗰間菜檔就成隊兵。
佢呢啲嚟咗蛇王，嚟咗街尾。有冇二手奶啊？要去日本啊！呢啲係呢啲日本仔先識玩㗎咋。係日本仔先識玩同埋識欣賞嘅咋，先有客仔㗎。如果香港搞嘅，你第一時間會問有冇 Covid 㗎，有冇病啊？